法醫內受審。負責主審嘅法官係以維護正義著名嘅終審庭大法官余鐵雄 ，CM 記者趙正春現場報導。太王，將軍情況點啊？將軍7日後受審，真係余鐵雄個老狐狸審佢。盡快搞好部時光機，等我哋翻到1993年，揾當時只有20幾歲嘅余鐵雄，然後將佢洗腦，等佢翻到50年後嘅今日，到時佢一定會自動放翻將軍。時光機仲未研究成功，我哋有冇把握？點嗰個？紫慶堂啊，投降，戇居！你過嚟半月。仲有30秒啫，睇咗。夠鐘啦，我哋入屋。佢哋去1993年做咩呢？根據當時現場嘅資料分析，將軍嘅3個手下阿健、太王同Toyota已經到1993年揾當時只有28歲嘅余鐵雄法官，想殺法官啊？有可能。法官目前受嘅保護已經足夠，佢哋落唔到手。即係話1993年嗰陣，佢係冇保護㗎啦。所以我要派你哋3個去1993年，阿龍會同你哋保持聯絡。唔係話？唔係話？唔係嘛？點解佢唔使去啊？
因為佢我舅仔。你哋要記住，50年前嘅人同我哋唔同，佢哋好中意講大話。而你哋每一個特警腦裏邊都有一塊電腦片控制，如果一講大話就會全身觸電，所以你哋記住，千祈唔好講大話。當然，我哋特區警察係從來唔講大話㗎。係啊，弊在舊時唔係啊！1993年危險重重，你哋要事事小心。為免以後冇機會，不如影翻張全家福。插死你！預備。你日日收埋粒自大嘅魚蛋響底樹嚟，你估我唔知你諗嘢啊？邊有啫？喂，仲話冇？大雄，早晨啊，彩妮。早晨啊！乜今日咁好波啊？一陣間佈置體育館啊，就嚟校運會啦。運動呢味嘢我都唔好耍家嘅。喂，你係咪巨蟹座㗎？點解我啲嘢特別上心嘅？星座話你哋今日啲運氣特別差㗎，頭頭碰咗黑都信啊！胃氣我信。係咩？嗱，有錢執添嘛，咁黑化都認真唔錯嘅。大雄，你有冇事啊？冇事啊，見涼涼地咁啫嘛。到佢仲唔俾我影到你個貪心樣？使唔使玩到咁大鋪啊？技安，唔大鋪玩嚟做咩啊？你咁急？誒，唔好同佢嘈啦。唔使咁嘅技安，我中意啊！阿斌，俾條毛巾抹身。我哋唔咁誇下話，帶埋賓妹翻學。我供埋佢讀書上埋大學得啦。我再真係打我頭啊！我邊度打你個頭啊？你有咩證據話我打你個頭啊？冇。喂，唔好理佢哋啦，佢哋都唔係讀書嘅。係啊，好學生點係咁嘅？都話最憎人打我頭啦！6歲入呢間學校讀到28歲都仲未畢業，你正所謂家有一老都如有一寶。星玉強中學上上下台前幕後，邊個唔叫聲我老屎忽？家你闖咗我大佬位不能止，你仲日日打我、拐我、遊輪我。今日佢忍我呀啦，出去隻劈啊！哎呀，邊個？放低啲啊！哎呀，校長你賴嘢啊？笑咩啊？拖你埋三邊奸嘅你啊！睇下佢俾校長罰我。係咯，第4。笑咩啊？拖你埋三邊奸埋你啊！你慢慢抹啦，大雄啊！我哋走。呢個咪我哋校花小慧啲綽號赤裸高鞋，正啊！今日佢用咗麥斯佛陀嘅雪方形眼影，都特別正。咦，你咁嘅眼神啤住我哋咩意思啊？佢有刀及牙，但係喺某種情況下都能夠發揮特別功效，都係好嘅。唉，冇諗，清醒！莫非佢戥我唔抵？大雄啊，
我好戥你唔抵啊！誒，係咩？我一向都好欣賞你㗎，雖然我高過你。係咩？我覺得你有一種特別嘅氣質。係咩？不過你自己察覺唔到啫。唔係咩？事實上咧，好多人喺背後都咁講。放咗學咧，收物室冇人，我哋靜靜啲傾下，好唔好啊？好，俾15分鐘時間你。好熱啊！你都好大汗。唔係啊，我都話咗，收物室冇人㗎啦。係嘛？嗰日教人體構造咧，我游咗浮喎，我一啲都冇聽到書，對男性構造嗰部分，我一啲都唔明，你可唔可以教我啊？我都打緊機喎。咁你係男仔嚟㗎嘛，你實知㗎。咁係，日中都潛出嚟10零20次啊！你估都係唔講咯？唔緊要，你講。你可唔可以俾我睇下？睇咩啊？嗰度咧，冇咩好睇嘅喎。唔俾就算啦。好啦，睇嘢啦。睇先知係路2點嘅啫。3點進啊 Camera， 係死啦！醜死鬼啊！救命啊！唔使打，自己撲咗啦，撲咗啦！冇喐咧。隻嗰個係我條女嚟㗎，知唔知㗎？偷時唔知掟啊！得你樣都唔係好順眼，怪怪咁嘅。你哋唔好翻學啦，有冇叫我打鑊啊？知唔知啊？係。唔翻學都叫我有乜細藝咧？喺度做咩？你個妹出尾罰我喺度企1個鐘先俾我入去。我唔明你班友，你做咩個個都要攞埋佢嘅啫？雙鑽石㗎佢。嚟啊，跟我入去。好啊，唔得，我差5分鐘先夠1個鐘。賤格！啊仆街啊！好啊，仆街！阿女，家下你最需要嘅就係呢一支。只要有色狼想掂你嘅話，你掂佢嘢啫，就包掂到佢拔下拔下。媽咪啊，我知你係防狼專家，但我講緊電話，你向第個推銷得唔得？點啊？有冇掛住我？有啊。有？答得咁快，一定講答話。嘿，大雄你翻咗嚟啦嚇？係啊，我再遮一嘴。啊！你梗係俾人激親你係嘛？唔係啊，俾人狗激親啊！阿仔，阿媽咪同你講過，當你係唔開心嗰陣，你就深呼吸，然之後同自己講：呢個世界真係美麗，啲空氣真係清新啊！試下。呢世界真係美麗，呢種係真係清新。係冇啲咧。係美麗，呢種係真係清新。係冇啲咧。好多。係咧。我翻上房自殺啦！阿仔，阿仔啊！媽，我急冇啊！你唔好掂我，驚惹埋你啊！傻仔點會咧？係嘛？係咪咧？玩嚟嘅。媽咪啊，你咪由得佢咯！你睇下佢嘅人啦，恩挑鬼命，不求上進，自甘墮落，天生就係一個失敗者。你肥屍大隻，水性楊花，着衫唔大，brother 天生又唔賤啊你！咩啊？咩啊？咩啊？哎呀，好啦，你哋唔好嘈啦，由細嗌到大嗌唔夠咩？呢個世界真係美麗，空氣真係清新。失禮人客。揾邊位啊？正水喉。唉，你嚟咗好啦！你知唔知啊？啲水成日咁流啊，嘈到我瞓唔着覺啦喎！加上咁樣流法啊，啲水費咧就會好貴噶嘛，你知唔知啊？打電話俾你哋咧，又冇人聽喎，咁樣落去啊，好唔掂噶嘛？你話係嘛？入邊個個做唔掂啊！嚇！哎呀，女行開啲嚇！唔該，謝謝，唔該嚇！哎呀，真失敗，連個妹都湊唔贏得死咗佢好過啊！仔，你
知啦咩？你啊讀咗12年小學、12年中學都仲未畢業，我啊就嚟大學畢業啦，做人大佬。媽，鬥我出嚟，等我打死個死女！你當我小過啊？媽扶你嚇，唔係俾我批死你啊！就嚟喊啦！點啊？仔啊！哎呀，女啊，你由我大佬得唔得㗎？哎呀，仔啊，仔啊！師奶，雖然你屋企家變啫，但係都要整水喉㗎。係喎，呢邊咧？咧廚房呢個水喉都唔知整乜鬼，一開嘅時候咧就啤一聲流到周圍都係嘅，睇下。咦？邊有事啊？電話喺邊啊？打電話返公司啊？嗰邊啊？冇理由㗎。咦？誒，喂！你做乜咁大汗啊？好熱咩？個舉流漏水啊！冇啊！我睇過套3級片，個女主角叫人翻嚟整水喉，特登噴到自己濕晒。你想誘惑我？你慳翻，我好愛我老婆噶。我講咯，我的遺願請替我一一完成。媽，我已經生無可戀了。大雄絕筆。再見啦，媽。采妮，係你啊？我揾大雄嘅。今天用腳趾夾住我吉你。哎呀，唔好電我好愛我老婆噶。哎呀，天啊！你蝦我好啦，唔好蝦我全家。我嚟係想幫你噶。上嚟坐。唔好啊！佢今日好黑，唔驚㗎如果唔係黑埋你㗎。喂，唔好，我成30歲人，個妹都就嚟大學畢業，我仲讀緊方塊。我可以幫你補習㗎。我樣樣運動都抵咩嘅？我陪你練習啊。我日日翻學都俾技安打。我可以幫你。喂，咁咪立啫啦喂！唔係啊，我幫你勸佢哋唔好針對你啊。有乜用啊？除非個天跌幾個神仙落嚟俾我啦。采妮，只有你一個係唔怕我傳啲衰氣俾你。點會咧？我哋好朋友嚟㗎嘛。采妮，好啦，今日傾住咁多先啦，我都要沖個涼啊。咁我走先啦，聽日學校見啦。多謝你。走啦。係啊，拜拜拜。我翻學校宿舍瞓，媽咪約咗 Uncle Rich 傾生意，今晚餐你自己搞掂啊！邊晚唔係我自己搞掂嘅？仲有啊，唔好搞我廁所入邊隻龜仔啊，咪打到你阿媽都唔認得。邊晚阿媽認得我嘅？唉，洗晒啲衰氣佢。好彩衰唔晒都仲有隻左腳。天，我大雄有乜嘢對你唔住？係咪要咁樣玩我先？係咪俾條路嚟行下都唔得先？我都係注定噏耷一世，都係注定冇得出位㗎啦。仲當乜鬼事啊？最多咪做得仔，再唔係穿膠花，一唔係我去玩新秀，知道去選美啊！嚟啊！你做初一，我做15，啄爆你！乜事我掉咁多嘢上去，冇嘢跌翻落嚟㗎喎？嚇！
條過咁細嘅上嚟，你掉翻個咁大嘅落嚟，你信唔信我拖馬劈你啊嗱？劈唔中啊！你吹啊！下次都唔好坐呢隻飛船啦，搞到我頭都暈埋。咦，有個細蚊仔嗰邊喎。呢度係咪1993年啊？做乜你哋爬上個天棚啊？唔係爬上天棚，係跌落嚟啫。我哋2043年政府嘅飛龍特警。哦，飛龍特警，賊啊！救命啊！賊啊！丁玉強中學，佢同法官係同學嚟，出去問下啦。打劫啊！使幫你手啊！佢好似暈咗喎。如果我哋照常話俾佢聽，唔知佢會點樣咧？按照50年前嘅俗語，佢應該講呢次撲街啦，呢次撲街啦！哇！喂，你哋真係2043年嚟嘅？喂嗱，若然我真係幫你揾到余天雄法官，我咩着數先？你想要咩着數啊？我要好多錢、好多女同埋高3寸。喂，你當我哋係阿拉丁神燈嘅燈神？喂，你唔係燈神啫，你係未來飛龍特警嚟啊嘛！你未搏先知噶嘛？你只要話俾我聽，聽日邊隻馬贏，邊隻股票升，就發達啦。我嚟問你，你知唔知1943年邊隻馬贏，邊隻股票升？我點知啊？咁咪係咯，我哋一樣唔知。況且歷史係唔可以改變，就算俾你知道賽果，一樣因為其他原因而買唔到。咁啊係，咁我幫你嚟把鬼啊！仲要養埋呢3隻妖精，好難啊！你有冇俾人恰啊？日日都俾人恰，有冇邊科成績唔掂啊？科都唔掂嘅。有冇願望未實現啊？未有願望實現過。我哋可以幫你，以後唔使俾人恰，科考過你，所有願望實現晒。咁咪仲勁過大雄有3個叮當，3個飛龍特警做你條僆啊！撲街仔！啱啱翻嚟啊！聽做緊功課啊？係啊。阻住佢老母。OK， 仔，你眼瞓啊？未眼瞓。你眼瞓嘅。我真係未眼瞓啊！嚇，唔知個禮拜嘅零用減到剩翻50蚊㗎，唔夠用到。哇！你個仔啲肥油聲好犀利喎！我沖杯咖啡俾你飲。Thank you。又講英文啊！唔知點解每次講英文，我都好興奮㗎。係咩？講多啲啊！好啊。Only you can seem the world so bright. Only you can make the darkness bright. 講多啲啦嚇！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Please stay behind the yellow line. Next station 黃大仙。I am a man and many men。有人喺出邊啊！冇啊！有頭上面伸咗落嚟啊！冇啊！係咪我啲英文勁過頭？你喺度過曬龍啊！係啊，正話個台上邊咧。A man and a pen。嗱，係咪咧？我唔係唔中意聽你啲叫床聲，但我都未開始，你有咁緊張嘅咧？有3男人走上樓啊！邊度有啫？
冇啊。係咧，有3男人上1樓啊，3個啊。我走先啦，聽日再嚟過啊。唔係咧，係真嘅，你信我啦。3個男人上咗去。我揾劉家傑學多啲英文先。係啊，信我啦。我走先啦。Richard，唔通真係眼花？嚇死我老母啦！咁我哋咪合作先。點解係都要揾我啫？因為時光機送我嚟呢度嘅天台，所以14日後一定要喺呢度接翻我哋翻去。況且你係聖玉強中學嘅學生，就將呢度變成我哋嘅大本營。喂，唔得喎，技安唔準我翻學嘅喎，咪見鑊打鑊嘅喎。邊個技安？惡人嚟啊！學校大個技安。惡人嚟啊！學校大佬嚟啊！日日帶個賓妹翻學都好耶㗎，除非你真係撐住我啊！怕咩啫？聽叫八大聲扮賓仔，陪你翻學校查邊個魚天龍法官咪得啦！早晨啊，技安。大佬，你有賓妹，佢有賓仔喎。人帶賓妹，佢帶賓仔，仲要紅賓係嘛？賓仔都打埋你㗎。啊！呢排吔啲咩咧？督尿開晒叉咁嘅。巴閉啦，家下啊！即係帶埋條賓仔翻學啦。跟你學嘢啫。我話我見你一鑊打你一鑊嘅喎。你企咁高做咩啊？喂，放落嚟啊！妖怪放我落嚟啊！校長，帶咗個妖怪翻學啊！妖怪？係啊，佢手伸完10尺咁長啊，識噴火㗎嗱！邊個曉得噴火啊？佢啊，校長。人就生得幾高，不過手腳冇10尺長啦。校長，見一鑊打鑊係嘛？嗌尾袋走。肥波。係。校長你冇事啊嘛？你話咧？聽日唔准你翻學，咪見一鑊打鑊。嚟，我哋走。真係冇面。未算啊！點食啊？呢啲易消化啊嘛。但係我唔會成日喺度食煮粗嘢先啦。冇計啊！唔去啊！你講咩都唔去啊！我罰你啊！你自己都一個禮拜唔准去街啊！鬼叫你同我去街就望女仔啊！唉，好嘛？點啊？或者Jackie傑仔？星仔咧？一定去咗揾豬兜。星仔，揾到嚟兜巴星，有好嘢食咯！你心機爛啦你！邊啊？哇！雪櫃啊！發達啦！哎呀，仲揾你唔到，睇你下次仲夠唔夠得周圍走？掃把頭，而家啲雪櫃咧好食過我哋嗰陣嗰啲哦。梗係啦，我哋嗰啲冇落防腐劑啊嘛。喂，食唔晒喎。喂，留翻啲俾阿星啦，嚇。星仔，真係咁噶，又唔准嘢嘢啦，知唔知啊？你係邊個啊？我係。你係我大佬啲同學咧。估啱咗啊！你喺度做咩啊？掃地啊！嘿，你做咩喺我屋企掃地啊？係咯，掃地咯。我問你點解喺我屋企掃地啊？掃地啊，掃地。你個仆街唔該鏟！死啦！阿妹，你冇事啊嘛？
嚟㗎？唔係同學嚟嘅啫嘛。同學做咩打佢啊？窮啊嘛佢，窮咪打啦。唔係嘅，查實啦。佢冇錢交學費，條底褲爛到得翻條橡筋，都要仲要日日着住佢。咁啊，佢老豆啊帶住個肚都仲要做雞。咁啊，見阿媽咪啊請個賓記都成3兜嘢啦。咁啊諗住幫下佢，請佢翻嚟做下抹數，俾2兜嘢佢有剩我哋對擘啦。咁冇人性㗎你！小姐啊，小姐，你唔好鬧二官啦。如果唔係少少錢都唔俾我㗎啦。原來你咁慘㗎，我仲以為你係色狼添喎。你把小花幾得意喎！哦，係啊，我阿媽送俾我㗎。你想唔想賺多啲錢啊？嚇？想啊想。咁咧，你淨係服侍我，我每日俾50蚊你。唔得，我唔使女人錢。咁啊，你淨係服侍我，我叫我哥俾50蚊你啊。咁啊得。喂，唔該攞翻啲嘢。好啊。好舒服啊！我跟翻去上邊啊，你陣間上嚟同我抹嘢喎。嚇？抹咩啊？抹咩都得，就淨係唔准抹妹個身啫。哦。老中意咧。哇！下低好熱啊！爭啲爆血管啊！喂嗱，我今日經已同發達星咧控制咗學校嘅情況啦，你哋可以隨時入去查余鐵雄法官嘅下落。咁啱啦！我哋喺醫運入學校，一個扮先生，一個扮學生，一個查上，一個查下。咁邊個做學生？怕死都唔係我啩？唔通我似學生啊？隻劈啦咪，輸咗咁咪做學生啦。係清心火狗叉燒，椰子。點解會要出錢啊？哇！乜個身身咁老㗎？講咩啊？講你咯。你就係應徵做老師㗎？係啊。你就係呢度做插班生？係啊。呢個係大表哥，呢個係二表哥。呢個頭髮我唔係好喜歡，不過我都可以接受。係啊，細路，你幾多歲啊17。17歲？喂，你同我分別就係少啲胡鬚，多啲頭髮啫噃。唔係校長，我表哥好慘下㗎，佢哋患上嚴重衰老症，一出世經已係咁啊。其實我得16歲半嘅啫，嗬。我先係17，佢係我細佬嚟。阿哥，你終於肯認翻我啊！細佬。不過本校以教育青年為己任，有教無類。好啦，你交商務學費就喺度上堂啦。多謝校長。多謝校長。你帶佢上堂啦。啊，呢位係訓導主任啊？你知校長過佢啊？行啦。你做咩唔睇書啊？一陣睇，一陣睇。你係教邊科㗎？物理、化學、生物，樣樣都識。化學你都識？識。做啲實驗嚟睇下。好啊。我咩都識做，你想我做咩啊？誇張！原子彈識唔識做啊？識。嗱。咩嚟㗎？原子彈爆得嘅。唔擺度乜啦，擺翻叻住佢，翻上台。我理得你死。你走，你走，你搬走佢，搬開。各位同學，大家攞書出嚟，今日係教公民。係。哎呀，發達啦，好得意啊！唔使驚喎，試試啊！余鐵雄，哎呀！唉，上堂瞓覺。嚇，咁都得？開招！幼稚你！余鐵雄法官真係喺我學校？我收到嘅資料係咁講啊嘛。一定幫你刮佢出嚟。唔該晒你。點啊，藍精靈？點啊，藍泡泡？
喂，真係成間學校冇一個叫做余鐵雄？未聽過，低班嗰啲人唔知啊，好少玩埋啊，除咗女之外。估唔到呢度仲有人老過我，唔係老過你，係老屎忽過你行啦。咩叫老屎忽啊？佢哋全校至惡㗎，仲惡過技安啊！喂，仲惡過技安？誒，會唔會揾余鐵雄容易啲啊？咁啊會啊！唔該。喂，你就係新嚟好串嗰條僆仔係嘛？跟我啦，以後我照你。哈！估唔到我想講嘅嘢啱啱俾佢咩話先添。我去買甜筒你吔下。嚇？啱數啱數，行開一陣。想玩多次啊？玩啦！嚟啊！驚啊你？你咁似我朋友嘅？係咩？冇嘢啊！記住以後邊個係你大佬啊？我就係你大佬啊！限你3日之內喺呢間學校揾出邊個叫余鐵雄，知嘛？又話買甜筒個吔嘅，大雄啊！喂，聽到今日好似有個新老師嚟喎，唔知靚唔靚仔嘅咧？哇，佢個頭咁似掃把嘅？唔係啊，幾靚仔啊！有邊個你話唔靚仔㗎？咁啊係。我自己。多謝我嘅掌聲。我係大家嘅新嘅音樂老師，同時係大家新嘅中文、英文、數學、公民、物理、化學、生物，兼且係大家嘅新嘅體育老師添。阿 Sir 啊，點解你髮型咁似掃把嘅？冇錯，我同時會教大家做掃把添嘅。不過今日我會教大家唱歌先，請嗰位幾十歲仲紮住孖辮嘅同學出嚟。我啊？除你仲有邊個啊？上嚟啊！真唔知噃。阿 Sir，呢位老同學，請你表演一首你拿手嘅歌曲俾大家研究下。好啊。哇！耶！我食個大蘋果，又香又甜又好吃。唱得好，唱得唔錯。不過我今日想教大家唱另外一種歌㗎。好啊。等你再等，為你等，又再等，始終等你不到。想要再想，為你想，要再想，多麼想你知道。人墮像野與霧，只想與你傾慕。我卻找了再找，你叫我找了再找，總也難找到。來讓我宣告。痴心熱烈情路，快快前來愛我吧，不要只會說預告，其實你知道，一起就是最好，偏偏喜歡我在等得這麼苦惱。為你哭，又再哭，為你哭，又再哭，當初只有好好。終有一天，自信終有一天，相親相愛，終會行盡無限多路，始終也找得到。我的心，你的心，而兩個心過一生，未來同擁抱，來讓我宣告。痴心熱烈程度，快快前來愛我吧，不要只聽說預告，其實你知道，一
起就是最好。天天喜歡我，在等得這麼苦惱，心有如孤島，四面是濃霧。你若是明白，可否快快步到？等你來宣告，以後亦同步。愛情原是這樣的美好。希望大家瞓覺好嘅啦。老公啊，你今晚翻嚟飲湯。煲咩湯啊？我翻嚟啦，有湯飲啊！番茄牛腩湯我唔飲，等陣整俾你。這邊大佬，我同你勢不兩立。你喺度做咩？哦，你偷嘢，我報警。啊，唔好啊！咁你講。我嚟溫書我聽唔到你講咩，你再講一次。我嚟溫書翻嚟啦！誒，番茄搖腩湯都明知我唔入番茄嘅，淨係識得煲俾個衰女飲，辣死你至得。你真係未來人？唔好要我再講大話啦，我就嚟電死㗎啦嚇！好，我報警。唔好啊！咩唔好啊？如果俾你發現咗，一定會將我哋當怪物咁拎出嚟展覽㗎。我話知你啊，我一爆出去，所有報紙都係頭條，電視有會嚟訪問我，話唔定我有機會做明星咧。唔好啦，你幫我保守呢個秘密，我俾好處你啊！得，我要跑車、珠寶、靚衫、金卡。唔得，我俾身體健康同埋學業進步你啊！而家年初一咩？你唔好講話九馬亨通龍馬精神。喂，邊個啊？大佬，你好嘢。咪你啊！我叫咗你嚟做中添咪做中添咪同我檢點點啊！嚟溝我妹。唔好扮嘢啦。唔係話。呢個世界真係美麗啦！呢個我哋真係精神啦！我唔理你哋搞乜鬼，總之我聽日見唔到跑車、珠寶、靚衫、金卡咧，我就報警。佢講得出做得到㗎，咁就一不做二不休，一定要殺人滅口。唔使啊嘛，溝咗佢咪得咯。女人一旦俾你溝到啊，就搓圓撳扁抬高扮低高 Q 耷停試耷摔問候慢流響袋點撲都得啦。但係我唔識溝女，要東撈挨撈啊嘛。誒邊位啊？有怪物，等我哋幫你收拾佢。咪先，好似我阿媽嚟喎。係啊，呢個人真係辣到阿媽都唔認得啊！阿媽你都笑啊？你哋啲男人真係無聊，帶女人出街唔係去睇戲就係食飯，衰啲嘅就帶埋人上屋企，但係未見過男人好似你咁弱智，帶人哋遊樂場。呢度都幾好玩啦，起碼個個人都揾到自己嘅童真啊，係嘛？冇你咁變態。喂，
喂，呢啲遊戲機啊，喺我哋嗰個時代已經冇啦。咁你哋遊戲機係點㗎？入去玩咯。唔信？你唔信啊？我有遙控器，你試唔試啊？呃完啫啩？呢度邊度嚟㗎？遊戲機裏邊咯。你有須啊？我係男人嚟啊嘛。我都有須嘅。你都變埋男人㗎啦。好彩喺度。咁點解有須？我幫你睇下佢。哦。好彩，搞掂。到我。走。搞掂。哇！哇！呢度咁多人驚㗎？乜你咁㗎？行街睇你話冇橋，呢度都算係新橋啦啩？我唔理去邊，專跑車、珠寶、靚衫、金卡，唔係報警。睇下你一窒口窒舌點追女仔啊！我哋嗰個時代啊，冇人追女仔㗎。點解？咦啊！全部都係基佬。唔係啊，係追到冇用啦。喺2043年，做愛係犯法㗎。點解？喺我哋嗰個時代咧，愛滋病已經害死好多人㗎啦。唯一嘅方法就係停止做愛，直至到所有愛滋病人死晒，咁先得啊！唔信，咁點生仔啊？咪你哋攞啲卵子，我哋攞啲精子俾國家幫我哋培養咯。都唔知係唔係？啊！你咁多男朋友，佢哋點追你㗎？多橋咯！你想學啲雞嘢啊？又高級嘢？咁聽啲雞嘢先。咁送阿花啊，死纏爛打啊，成日喺門口等住你啊，咁咯。超！原來佢大佬教親我啲全部都係雞嘢，真係冇嘢啊！你啊雞都不如啊，花都冇知。你中意花咩？嗯，好簡單啫。嘿，嗱，好得意啊，香唔香啊？唔好聞啦！哎呀，邊邊，揾下低啊！哎呀，你做咩縮細嚟裝我啊 ？Sorry，你聞到啲花會變大㗎。咁點算啊？小心啊！俾啲龜仔撞到會變翻細㗎。咁而家點算啫？等等我啊！你都變埋大啊！梗係啊！呢度幾得意啊！喂，你哋嗰時啲人咧兩個相，咁點啊？哦，食快樂丸，一人懟一粒咧就會好 high 㗎。以前啲老人家，佢哋試過做愛，佢話呢啲咧仲好過真嘅。真係。哇！有嘢睇啊！你出嚟啦！對唔住啊，我冇心㗎。扯我報警㗎！你仲嬲咩啫？你啊，有人喺咁多人面前表演高潮。喂，我哋嗰個時候嗰啲人全部都係咁當街高潮咯。你嗰時啲人唔知醜咯。你嘥埋到冇用㗎，我一掌就打爛佢。你唔好啊！我都插死你㗎！我話唔信啦。邊個吉我？嚇？你喂，係你吉我，點會你暈嘅？點解你會冇事嘅？哦，呢啲咁嘅刀啊，唔講師傅都唔驚啊！你真係冇事？冇嘢。喂，而家你吉翻我當無數㗎啦。你係想？我梗係咁想啦，唔係問嚟做咩？仲好講，夾埋我大佬係欺騙我感情。唔係欺騙你嘅感情，係21世紀人根本就唔講愛情。人嗱，我同你講，淨係得洗牌同搭牌，嚴準食糊嘅牌，你打唔打？我唔打啦。哎呀，
你即係話自己係男仔啦？嗯，真係未試過？偶然都洗下牌嘅，洗牌？洗下都甩下牌嘅，甩牌？甩下，佢係要食炸糊都冇辦法㗎。炸糊？喂，淨係炸糊嚟咋？我哋做未來警察嘅唔會知法犯法㗎。咁點樣食炸糊啊？唔講得唔得？唔講算啦。喂，個過程咧就好得意嘅，示範你睇啊！開台啊！洗牌先。喂，上啦！睇，哇！你出老千啊，咁好牌嘅家陣，喂！打啊！大佬，呢樣嘢咁嘅死人天台威晒，搞到我哋勝利四大天王企都冇定企㗎，直情當我郭富城冇到㗎噃。好，就趁住佢今次冇參加運動會，就讓我哋攞翻個彩嚟，大家同唔同意啊？同意。黎明，啊，收到，喺度。我唔阻你見個夢中情人咧。彩妮，呢件冷衫係我家政同功課嚟嘅，送俾你啊！多謝。睇你中唔中意？可唔可以試下佢啊？梗係可以啦。我織得最好就係呢件㗎啦。好啱身啊！我好中意啊！多謝你啊，彩妮。我今日一定攞全場冠軍㗎。你俾心機啊，你一定會贏嘅。我一定會贏。點知啊？Sir，你對男子100公尺決賽有咩貼士啊？哇，當然係15號嘅黎明啦！你啲青靚白淨村下啲靚妹仔，淨係嗰個口號啊！你唔好跟住我，仲要俾心機讀書啊！今年獲競病 sure win 啊！你對於9號嘅大雄又點睇咧？哇！你唔係開玩笑啊！你睇佢身肥暴重，仲矮過曾志偉，點得啊？你睇下肌肉鬆弛，仲吊晒肚咁，呢點攞得出嚟跑㗎？不過佢喺閘後猛咁打圈，動態好積極喎。你喺閘後邊頻頻打色路，仲要人收肚帶添啊！呢咁嘅馬直情係虛貨嚟嘅啫。如果啲贏得出嗱，我食咗隻咪佢啊！按咗嘛？我喺最後一隻就埋閘啦，白旗飛起，準備開閘。哇！閘冇得打喎，哇！咩有隻脫腳？唔係脫腳啊，淨係黐喺度啊，面肥㗎咋？哇！睇呢個男子100公尺咧，遙遙領先係15號嘅黎明啦，呢場都係佢贏緊㗎啦！哇！健步如飛啊，9號啊，後邊吐晒口水啊，唔使睇啊，但係最後10公尺啊，衝上嚟好犀利啊，9號啊！哇！喺兩隻人中，我終於睇嚟都影相啦！阿車，犀利喎！影相嘅結果係9號贏咗喎！嚇，真係9號？張飛係你叫我搣嘅喎。係啊。望咩啊？最緊咪食咗咪佢。哇！15號嘅黎明真係彈力犀利啊，超晒班啊！呢次我買條命落去。係。Nixon，如果再唔得，你食咩？我食晒張台佢。死咯，又急屎！唔好咁麻煩，下下要我幫你啦。實掂咧。嗱，咁咧，呢3片嘢分別有我掃把頭同鐵面嘅能力嘅，但係咁樣喎，你每食1片咧，只能夠有效5分鐘，你自己執生啊。跳高即係彈跳力啦，鐵面啦。
佢啦，同學。哇！浪得咁高，你都吊頸啊！點啊？李華哥食咗佢㗎啦，你自己嚟啦。嚇！雲石係啊，好實淨啊！100米。叻 Sir，呢輪你又點睇啊？18號班底高，往績好，而且呢項咧係佢最擅長噶。但係9號已經爆過2次冷，不可忽視啦。我打死都唔信啊！如果呢次佢再贏嘅話，我就捉佢去驗尿，一定係食咗藥嘅。好飽啊！送俾你嘅。傻啦，個獎咁辛苦先攞到。傻啦，全靠你哋冷衫嘅。又唔着住嚟跑。幾乎想孭住你嚟跑添啊！大佬啊，乜你塊面搞成咁嘅？咩事啊？我撲個街，你唔好煩住我啦，有事走先啦。咁我走噶咯喎。星仔冇語，再喺度演劇嘅，你信唔信我一個鞭錘打到你肚臍赤幾深啊啦？阿姐，你邊個啊？我係嚟幫你嘅人拍。你又係邊個啊？你唔需要理我係邊個，我知你係星玉強中學嘅所謂大佬，但係可惜個位已經俾人搶咗。哥大雄佢死好彩啫嘛，我實幫手啦。我最憎你呢種人，唔肯承認失敗。我知佢所以咁叻，係因為有幾個未來警察幫佢。未來警察？你反我啊？我話俾你聽，我哋就係未來嘅黑社會，而家要收你做僆。但我不嬲學校啲大佬嚟㗎喎。勁！你想我點啊，大佬？我要你幫我揾出喺學校裏邊邊個係未來嘅余鐵雄法官，我會俾好多着數你。有咩着數講？有咩着數講？未做嘢講着數？唔講住嚇，義氣啊嘛，收翻。你聽住，第一步入你哋學校做阿 Sir。好。第二步，你要同我合作，消滅嗰幾個未來警察。梗係啦，偉大，好兄弟。做咩唔出聲啫？梗係冇仔溝你咧。你就係小維啊？嗯。咁你即係彩妮咧？啊！我叫 Sophie 啊！跟我哋走。冇啊！冇啊！冇啊！轉風！好嘢！好嘢！你好嘢，我哋走。阿 Sir 好嘢。阿 Sir。係，我就係你哋嘅新阿 Sir。好啦，冇事啦，大家翻去上堂。好，上堂。阿 Sir 真係靚仔啊！真係冇余鐵雄呢個學生。我連畢業咗10屆嘅學生名單都查過咯，冇呢個人噃。咁有冇姓余㗎？全校得2個姓余嘅，一個就叫做余干游，上個月退咗學啦；另一個就叫做余技安。技安？技安姓余嘅咩？鐵雄會唔會係佢別名啊？我咁就唔知啦。
咁唔該晒你阿 Sir，唔使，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冇打我！哎呀！下次唔敢啦！又冇打！Morning， 飛龍特警，你要快一步添，都係先下手為強。呢位同學，你上堂喺度瞓覺，同我出去罰企。阿 Sir， 嚟。咁但係啲人做咩？嗱，你聽住，你頭先中嘅返老還童針，你已經冇晒能量。喺1個鐘頭之後，你嘅智商會得返8歲；喺幾個鐘頭之後，你嘅智商會完全冇晒，好似 BB 仔一樣。唔信？唔信？嗱，企喺度慢慢演。我買張卡送俾人哋。好啊。喂，喺度做咩啊你？釣魚啊！嗱臨落翻嚟咧，咪俾人丙過咩？嚟！哦，小心啲啊！攞隻手嚟。哦，坐穩。哎呀！乜你咁冇力㗎？差啲跌死我啊！咩癲啊你啊？喂，死僆仔，搞基啊！打得少啊你？喂，嚟，咁樣我幫你。梗唔該。好啊，好啊。哎呀，你打得少啊你啊！打得。注意你喎。咩啊？想死人啊！佢唔知仲要啲乜鬼嘢針啊！叫我要玩到運動針，你問咩啊？嚇，係金毛見條友嘅獨門暗器嚟噃。喂，係喎，掛住係要住金毛嘅喎，係佢先有解藥嘅啫。帶佢翻屋企先。好多唔識啊！使唔使我教你？好啊好啊。嗰邊。哦。嚟。小慧，翻嚟我身邊。睇嚟呢度好似好熱鬧咁。係啊，呢度係拍拖聖地嚟㗎，個個男仔都話帶我嚟呢度嘅。啊，唔係啊，我意思係話個個男仔都話嚟過呢度㗎，我都係第一次咋。你好似識好多男仔㗎喎。但係都冇一個好似你咁有型嘅，堅 Sir 啊！我發覺你今日打低嗰2個壞人嗰陣時咧，好有型㗎，簡直好似童話裏邊嘅白馬王子咁。係咩？係啊。多謝。啊，我想問你，你識唔識余鐵雄？乜你個個都揾余鐵雄㗎？乜仲有第2個揾佢咩？掃把頭咯。你點解喺我車頂度㗎？唔記得晒，拜拜。你飲杯嘢。好啊。我要食雪糕。靚妹，我唔再同你玩啦，快啲講邊個余鐵雄？我手好痛。我問你邊個余鐵雄啊？個死靚仔啊！講邊個余鐵雄？快啲講！阿健，掃把頭。我要你快啲放開小維，攞翻返老還童解藥出嚟。毒係我放，我點會俾解藥你啊，傻仔？放手啊！咪嘈啊！天地人死梗，仲有你，我而家就要收拾你。喂，你哋喺度咁嘈做咩啊？
我喺呢度啊，就瓜晒啦！傻丫頭，你點啊？你冇事嘛？我太失敗，我冇晒能源。你真係可憐啊！你本事殺咗我，我唔會俾雞肉你嘅。即刻攞翻你雞肉嚟！我求你一件，我知道將軍手下全部唔怕死，但係天面係我最好朋友嚟，我求你啊！我求你！你又唔包散戇居！呢個人真係蝕底晒，仲要揼咗佢兩嘢。傻筆頭啊！我以後都唔會中意第二個噶啦，你冇事啊嘛？我冇事。但係天面得翻1個鐘頭命啫。你點啊？好攰啊！咁唔好玩啊！唔好啊！我玩最後一次啊，好嘛？你中意玩就玩，玩幾多次玩幾多次。我諗我就快會死啊！你唔會死噶，你仲要再帶我入去遊戲機入邊結婚啦、生仔啦、生對孖寶兄弟，殺晒啲烏龜，攞晒啲寶物。你做咩喊啊？唔好喊咯。唔係，開心到喊啫。都係唔好啦，我都係陪你結婚，費事你喊啊。天面，你點啊？點啊？點啫？你唔好死！你唔好死啊！你唔可以死噶！天面，你千唔好死啊！好痛啊！佢點啊？佢好似得返5歲咁，一定要嚟呢度啊！眼睇唔好由佢啦！我想同佢睇醫生。你揾唔揾到計啊？你睇睇個望遠鏡睇咩？你睇啊，嚟啊！聽佢講啦，佢得翻1個鐘頭命啫。嚟啊！睇到咩啊？阿健。
佢中呢3支針係假藥。我哋之間雖然係敵人，但係我爭你一個人情，我一定會還翻俾你。咁多謝你。天明，你點啊？如果我哋下次再有機會交手嘅話，我一定唔會手下留情。千祈唔好講，小心。拜拜。你真係冇事啦？到底發生咩事？你仲有幾支反老還童針啊？你唔記得啦？冇咁嘅事。你記唔記得你講過啲咩啊？唔記得啦。啊，我記得。我哋要入個遊戲機裏邊結婚生仔，殺晒啲龜仔，然後攞晒所有寶物。好衰㗎你！唔好啊唔好啊，好翻啦，唔好再吉啦，如果咪變老噶。唔信？唔信啊？睇嚟啊！哎，我咁嘅油啊，我邊可能邊部？先生邊位啊？將軍，我哋偷咗電子鎖。咁仲快放我？我要親手嚟摸你。坐嚟，做咩唔睬人嘅啫你？你頭先做咩出貓？你喺運動會攞金牌，喺學校做大佬，但係咁樣都唔可以代表啲咩㗎。我哋學生自己要讀好書。OK， 總之應承你咩事我唔會再，唔係乜事我都唔會再出貓啦。OK， 喂，聽日我生日會咧，我想你着橙色 lace 花邊嗰條裙啊，好正。我聽唔得閒。彩嚟，我唔想同啲冇志氣嘅人做朋友。我冇志氣，我冇志氣。我係幾冇志氣嘅，有志氣人哋老豆我都做咗啦。生日快樂！彩妮，生日快樂！邊個嚟㗎？你係邊個？技安，入嚟食嘢啦！你隨便食嘢冇客氣啊，同我招呼朋友。哦，好啊。阿媽 ，Uncle Richard， 生日快樂！阿仔啊，叫你冇咁大力閂門㗎啦。喂，晏喺度嘛。行開啦。下次細力啲咯。哎呀，阿仔，你個樣唔開心喎。係啊。阿媽未教過你嘅，當你唔開心嗰陣咧，就要深呼吸。深呼吸。呢個世界真係美麗啊！啲空氣真係清新啊，咁啊嘛。好啲冇？好多。Happy birthday！ 乜今日做咗法老王嘅妹啊？即係咩啫？法老姣啊！衰仔 ，Richard， 同大家講下。咁多位，咁嘅，我哋兩個下個月結婚。結婚？今日我生日大好日子，你喺我咁多朋友面前話要捉我啊嘛？仔，舊年已經出咗啦，好啫嘛，一時時咯。唉，咁啊恭喜你啊，恭喜你百花齊眉，長出長有，老豆。仲有啊，阿媽結婚之後咧，你兩個就改姓余㗎啦吓？好啊。係啊，我哋代代啲仔女咧都要跟族譜改名嘅。你呢一代咧就排到個鐵字，所以你就叫做余鐵雄。好啊，你就係余鐵雄。啱晒啊！阿媽，我就係余鐵雄。好聽啊！我就係50年後嘅余鐵雄法官啊！咩官啊？哇！呢個世界真係美啦！呢個戲真係
係精神，呢個世界真係美麗。你坐低先。呢空氣真係精神，真係踏破鐵鞋無覓處。呢空氣真係精神，得來簡直好易事。大佬，第日你真係會做法官？法官搵唔搵到錢㗎？咁我哋要嚴密保護法官喎。照你嘅意思去做。啲未來壞蛋要嚟殺我，未必，可能會搞到你變成白痴。啊！大佬，好兄弟，大佬啊，好消息啊！我終於知道邊個余鐵雄大法官。哇！你咁型嘅，你一定係阿公阿公。真係知道邊個係余鐵雄？嘿，余鐵雄咪即係大雄咯。健安，冇亂噏，大雄姓陳嘅。佢阿媽改嫁俾姓余啊，咪姓余咯。咁嗰個大雄而家喺邊度？喺屋企啩？喺屋企？我唔要佢死得咁便宜。佢最中意嘅係邊個？彩妮。彩妮係佢邊個？同班同學。健安，阿健，你幾時變得咁婆媽㗎？聽日我要去學校捉呢個彩妮，引余鐵雄嚟，等我親手殺死佢，再消滅幾個未來警察。唔使大話。喺學校度食煙、睇飯。我以後不准不吸煙。邊個罰你哋㗎？係罰你啊！做咩啊？有隻嘢睇啊！你發神經啊你！俾杯咖啡我。好啊，校長。係咪個個都癲晒？你係邊個？我係呢個世界最勁嘅人。點解余鐵雄今日冇返學？我數3聲啊嚇！你再唔走我就報警。1、2、3。將軍，原來余鐵雄請咗病假。佢一定會返學嘅。佢所有朋友都喺晒度。依家呢間學校由我嚟接管，我只要一個學生叫做余鐵雄，你要同我合作。我唔會同你合作嘅。你會嘅。呢塊電腦正片一放入你嘅腦度，你就會變成我嘅奴隸，變成一個專教壞人嘅校長。唔係啫，彩妮邊有咁弱啊？佢先係啊！將佢同其他學生押去後面間小學，同押上體育館。你都係啊？咩話？我哋嘅孫嚟嘅喎，公，我都要。做走狗嘅下場係咁噶啦，塞佢入廁所衝走佢。喂，唔係我唔走狗啊！喂，我唔係走狗。將軍，我哋要捉個余鐵雄，佢哋無故不如放咗佢哋。你教我做嘢啊？我哋喺度啊！弊啦！你哋講個壞人將軍嚟咗啊！佢而家喺學校威脅住啲人質，要逼大佬翻去啊！我哋已經知道啦。哇！你哋仲可以未卜先知啊？你都得噶，只要你有錢買電視。我大佬咧，佢話好驚啊！唔使驚，只要我哋將電腦軟件植入你個腦入邊，你就可以同我哋一樣有超能力噶啦。痛唔痛㗎？哈哈，邊度痛㗎？做咩你？個軟片擺入去，不知不覺咁擺入去。擺入去？你將會成為一個超級嘅女戰士。哎，唔好拗空啊 ！Sorry。就係咁簡單，係唔痛嘅。好，我嚟啊！
咁大嚿嘢塞落耳度都傻咧。邊個話塞落耳度啊？塞落個鼻度啊！就得，唔好喐啊！哎呀，搞掂。個波咧已經塞咗你個腦度，你已經成為超級賽亞人啦！殺你老豆啊！成個網球咁大個塞落嚟，你唔塞個榴蓮落嚟又話唔痛。余鐵龍，你咁冇膽點做大法官啊？唔做法官啦，唔做二鐵龍啊！哎呀，我哋唔好勉強佢啦，去救人吧啦！我哋嘅電腦片根本要同勇氣配合，至可以產生作用嘅，佢根本都冇勇氣。喂，我呢度仲有2塊電腦片啊，不如揾2個人幫手啦。邊樹嚟2個人啫？仔啊，開化妝舞會啊？啱晒。嗱，臨走佬啦，兄弟，我病上番禺，睇你點揾我？得閒落深圳跳下交誼，冇得不知幾個掣。死晒，剩翻我做咩意思？死就死啦！如果10分鐘之內余鐵雄仲唔嚟嘅，我就每5分鐘殺1個。將軍，其實佢哋無辜。你係咪傻咗啊？我教過你對任何人都唔可以有同情心。你唔記得啦？警察已經將我哋包圍啦！你2個開飛船去對付班法統。係。太王、屠呦達，你哋出去對付飛龍特警。係。我而家做3聲，1、2。將軍，講啦，點解唔講落去啊？對付你呢啲咁嘅人，只係得一種辦法，就係夾月。
住。你食遲啲啊！食埋早餐先至嚟啊！青面佬，今次齊人啦，怕電㗎，我都驚電㗎。頂我開火先！喂，哎呀！伏起啦！場波都幾悶下。到我表演下啩，腳趾尾來數，唔好踢我個面啊！哎呀！唔係話？塔跳？唔俾啊？係啊，你係校隊嘅。係啊，不過係籃球。你唔係就係悟空？我唔係悟空，我叫做吳君如。地佬，接住我！手足，睇嚟打落去都和多，不如下節再贏佢啊，好嘛？唔得，我哋唔可以就咁放過佢嘅。冇錯。喂，佢唔係大雄。大佬，大雄救我哋啊！你係邊個？我就你眼中釘，余鐵雄法官。將軍，我一定會判你有罪嘅。我攞你命！真係齊人啊！打到一劈嘢咁。哇！咁都俾我噏中。笑咩啊？夠膽過嚟啊！你咁樣唔得㗎！哇！打極都唔散嘅。係咯，佢液體金屬機械人，大家唔好停手，一定要將佢打到粉碎。將軍，我唔會再幫你。衰仔，你背叛我，咁我就先殺你！大家出絕招啊！無敵大攻手！神龍追心住！紅頭原子彈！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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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唔准打劇啦！哎呀！我走咗之後，
係唔會再翻嚟。你揾個第二個人辦啦。唉，好多人洗牌叻過我。我約咗噶啦。唔係話咁快就揾到咁多人？我真係冇咁淫賤啊！睇得出。如果話冇人約，咁好預噶嘛。我好掛住你噶。我都睇得出。嗌嗌先。以後唔准掂，又唔准俾人掂，唔准溝，又唔准俾人溝，唔准望，又唔准俾人望。人哋望我都冇辦法㗎。咩冇啊？蒙面話愛我。我愛你啊！我都話你。去死你打我！3分。你聽人哋兩 pair 已經要分開，都未喊，你喊成咁。就係咁先至喊，喺上邊又冇女溝，落到嚟有女溝又溝唔到，冇我有三柴。阿龍，我哋識得翻女人，唔使嚟催茶，你翻去先得啦。點知啊？正。恭喜大家成功咁消滅咗將軍。客氣啊！我今次嚟係帶一個壞消息俾你哋嘅。一個超級撒亞人已經嚟咗1993年嘅日本啦。至於我今次嚟嘅目的，就係同埋你哋一齊去消滅佢。發生咩事啊？唔使你發生咩事，大家開心就得啦。